次真明之後，佢翻屋企咧好開心，好精神，好活躍㗎。即係然後佢好多方面都有進步。佢嗰個專注力咧係好錯嘅，有改善。佢之前大便係差啲嘅，而家大便係穩定咯。暢通咗。穩定暢通。好緊要係腸腦族啊，腸胃越好，個腦咧都越好嘅。